啱嘢講，我哋而家嚟講下 Love Yourself 首爾場後感。嗱，今次咧我就冇去到首爾場嘅，就係佢嗰兩個嚟講下啦。由搶飛開始先，搶飛哇！因為我同佢簡直係係咯，你哋一齊嗱，我哋三個一齊第一次搶飛咧係20分鐘搶到2張飛，一張係地下，一張2樓，好正常啦。兩場啦，係啊。係啦，跟住到 final 咧，我哋用咗8個字先搶到1張飛，係咪啊？今次咧，我哋係用2個鐘先搶到1張飛咯，仲要係山頂。主要係其實全部香港地區嘅都好慢咯，即係我聽翻，即係如果喺韓國搶嘅話會我都係快好多。我見嗰啲網上消息都係韓國身處喺韓國嘅人，即係所以你以後要搶飛就要去韓國咯。話説咧，以前 Army Booth 咧攞住一張飛同埋攞住個會員卡咧，就基本上係可以攞嘅。係啊，你去排隊就。但係今次我唔知點解佢要搶咯。佢要事先上網，又係臨 concert 前幾日，係真係前幾日咋，仲要有飛冇飛都可以搶，只要你有5期就可以搶。係啊，之前佢上次都有攞到嗰張卡，然後一種好圓滿啊！呢個已經收藏起我。佢寫就寫得好好咯，話因為天氣好熱啊，唔想你哋排咁多。係啊，佢寫嘅時候。跟住我哇，咁你有 quota 㗎喎。我寧願排咯。佢有 quota 呢個真係嬲。咁即係連我攞呢個機會都冇啦。冇咯。係啊，唔係我有 friend 搶到嘅。係啦。即係佢喺即係佢早咗去，咁喺韓國嗰度搶，又係呢個問題喺韓國搶到嘅。我入到去我勁傻咯，我嗰陣時喺香港撳啦，我以為我入到啦，跟住我係咪可以輸入啲？你有冇上過？係啊有啊，係咪可以輸入嘅？跟住我入極都入唔到嘅，原來已經完咗，原來已經完咗，係敷咗係攞嚟 check 㗎嗰個。你嗰時候你已經係個人慌亂啦，你唔會得閒查字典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又衰嘅，咁你 global 㗎嘛，你淨係寫韓文。係啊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冇佢啲韓文勁衰啊，佢咁都算啦，咁都係就咁入都識嘅，咁但係原來嗰掣要粉紅色先係有重要。係啊，原來人哋嗰邊係長好多，我入到已經冇晒。我入到去已經全部黑色㗎啦，即係成日咁樣要我哋咁搶咧，好心累啊！好攰啊！即係去之前已經搶咗一輪，跟住去中間又話要搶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佢有心派嘅話，其實佢入場嗰陣時咧夾埋落嗰份係咯，你攞飛嗰時嗰度咧咁。你入都去睇，咁就俾張卡我咯，冇乜所謂啫。又或者攞飛嗰陣時係咯，夾埋落去嗰張飛，你知道係咪5期㗎嘛？跟住咧，我個 friend 咧就搶到嘅，有2個 friend 喺韓國搶到，咁啊佢諗住去攞啦，2張都搶到過2日都。點知第一日嗰張咧，佢就後尾入翻資料咧，又話 error 喎，冇喎，揾唔到喎，咁跟住搏下睇下有冇啦，跟住冇喎，冇就冇㗎啦咁樣。即係佢排到入去啦已經。即係佢嗰個鐘數去嗰度，跟住之後話俾你聽，我即係冇揾唔到，跟住佢話冇啊。唔攞得咯嚇！佢其實嗰個係 error 嚟㗎，即係冇㗎。其實你冇㗎，係啊，你冇㗎。其實到先有。佢懶得就幫佢 check，我覺得有一係就唔攞 check，一係就懶得幫佢搞。唔係真係要 check 就真係冇嘅，佢自己 check 到係冇咗。即係其實個網頁有問題。即係你以為你搶到，其實唔係㗎，你搶唔到嘅咁樣咯。你搞到咁大，跟住仲要個網係有 bug 嘅，係啊，有 bug 嘅。跟住之後第二日咧又係10點鐘去啦。咁佢有嘅，呢個真係有嘅。跟住佢諗住去龍尾嗰度咧排啦，跟住點知原來嗰度咧就係貨啲可能早咗到嘅 Army 咧，即係可能12點都已經嚟咗啦嗰啲人，咁佢又唔知喎。跟住咧佢全部韓文嘅嗰度啲嘢，跟住佢冇遲到先？唔係，佢本身冇嘅。係。跟住佢問嗰個人嘅喺邊度啊？邊度搞一下，跟住咧佢就總之就搞耐咗啦。跟住就開始遲啦，跟住就要跑啦，跑到去到咧好似遲咗1分鐘。遲咗1分鐘，去到篤嗰個位遲咗1分鐘，因為佢唔知去邊度排嘛。跟住之後嗰人話遲咗就冇㗎啦。咁你個場咁大，好嬲啊！唔係遲咗就冇㗎啦，咁都算。跟住之後佢就咁，但係因為我唔識睇啊你啲嘢，我去龍尾我問咗個人，但係嗰個人就要求佢一定要去前面入去，即係後邊入係唔計嘅。點嚟點去啦？點啦，總之喪點佢啦。跟住之後因為我唔識韓文，佢講英文，佢話我唔識韓文啊，佢話但係呢度係韓國嚟㗎。哇！好過分。跟住之後佢話呢度係韓國嚟到，即係佢呢個韓文嚟嘅，佢用韓文嚟講，即係唔係佢用英文話呢個 Korea 咁樣類似係咁啦。跟住之後隔離咧佢有個 staff 同嗰個人個 staff 講話，你做乜同佢講韓文啫？唔係將同佢講英文啫？講韓文咪得咯，你都係想識聽啫，即係類似咁樣。哇！好過分啊呢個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呢個完全不能接受。係啊，好差啊！佢咁我哋唔識講嘛，你哋啲標示又冇，跟住咁係㗎啦，呢度韓國嚟，咁梗係用韓文㗎啦，咁樣。
即係所以其實你係 expect 所有去韓國睇嘅人都我哋講過咗好多次㗎㗎啦，其實你有晒地係啊，你自己跟住去咯，咁樣你自己嚟㗎嘛，你係啊。哇！好過分啊呢個。咁都算，咁咧隔離咧就有個嗰啲阿媽帶住兩個仔咁樣過女咁樣過嚟嘅話，令佢又遲咗喎，又遲咗1分鐘一齊嘅。跟住之後佢又鬧啦，嗰個阿媽你點解唔俾佢入啊？跟住啲小朋友排咗咁耐啦，俾佢入下攞張咩卡咁巴閉啫咁樣。跟住咧嗰個人就嗰個韓國人就入去啦。咁咧咁但係佢哋隔離㗎嘛，跟住咁你大家都唔攞得點解咁樣？跟住why 咁佢問 why 咁樣，跟住之後佢話哦唔同㗎，佢同你哋唔同㗎咁樣。好嬲啊 ！What is the difference？ 好乞人憎啊！咦？係啊！哇！呢個好嬲啊！你哋唔同㗎，你哋走啦。我想問外國飯係咪 ARMY 啊？咩即係我嘅意思話，咁你5期你係打住一個 global 嘅形式去係咯。我想問我哋係咪 ARMY 啊？佢嗰個係咪韓國人？例如嗱，如果係日本場，日本嘅 only 嘅個地址要日本嘅，咁我好我死我事咁樣。但係佢呢個係英文㗎嘛。首先你個 fan 級係。global fan 級嚟㗎，你出攞嗰張小卡嗰陣時，你係有3種語言，你話俾我哋係咯，係啊，但係你去到係得韓文喎。即係咧，其實我唔介啲 staff 英文差咯。係啊，但係態度佢就你做咩要同佢講英文啫？呢個態度好唔得，係啊，韓國嚟㗎嘛。佢又好似想話揾人，即係可以揾人幫我解決啊。跟住你喺度等啦咁樣，跟住就唔理佢，跟住坐喺度咯。嗰個即係嗰啲 staff 坐喺度唔理佢哋咯，跟住好似想佢哋走。好慘啊！跟住最後佢哋兩日都講唔到。但係大黑聽到都唔好咯，呢樣嘢，因為佢哋唔得 global 㗎嘛，打住 international， 跟住我係韓文㗎，我唔做英文。你 Billboard 攞晒獎㗎嘛，我講晒英文㗎嘛，你啲 staff 喺度，你都韓國人嚟㗎喎。放 PD 一定唔會容許呢啲事發生。唔得，一定話放 PD。再加埋你個 friend 嗰件事咧，我已經決定寫封英文嘅投訴信去呢個 BTS ARMY Boost 負責人收英文，仲要英文。寫俾佢，我要話俾你聽呢件事。嗰個 photo card 都係，我都忍唔住去 Twitter 鬧佢。係啊，Twitter 我都有。我唔知原來你哋睇到。我 retweet 咗你條 tweet 都有啊。我嗰日搶唔到嘅，哇好嬲啊！一齊鬧。跟住我都有鬧。入場咧？入場你有冇啲咩啊？因為我就好遠嘅，所以我冇乜特別啦。我同你都3樓。係啦。咁咧嗱，我去之前咧睇到段新聞，我都唔知堅定流。佢咧話有機場級嘅安檢，有嗰啲咩嗰啲輸送帶咧，我驚唔帶得相機又唔帶得呢樣嗰種咧，係啦，我嗰日已經唔敢帶相機啦，淨係帶手機。跟住咧，我上3樓啦，然後順道咧，其實同以前 Sky 都冇乜分別咯，係你拎住張飛就可以入去㗎啦。嗱，然後跟住我有2個 friend 咧，佢就坐地下層啦。咁佢入去嗰時咧係高科技少少，有嗰個門框嘅。我都見到個框，即係你過去會即係好似機場嗰個框咯，係啦，佢係過嗰時係嘟咗啦，嘟啦，然後啲人説好的安檢咧，我嗰日就好天啲，佢臨尾就佢睇25，我睇26嘅，因為佢係露天道，如果落雨就一定要擔遮睇㗎嘛。所以其實佢遮咧係遮得3樓某一區少少咯，然後見15、16區打後全部都俾人要着雨褸啦，我哋嗰日。跟住地下嗰啲唔好講下曬到死咯，你哋。哇！係咯。咁係咪真係好多蚊啊？冇蚊，完全冇蚊啊！完全冇蚊啊！完全冇蚊，超好啊！因為去之前係勁多消息話嗰度會好多蚊啊成。係啊，因為跟住演唱會阿南俊喺 talking 都有講啊，佢話我覺得係咯冇蚊咯，佢話之前嚟呢個場都好多蚊咁。哦，好慶幸咁樣咯。係咯，幾好。但係其實我好唔慣一樣嘢就係日光日白佢就開咯。突然間 idol 跟住好光。我見到 fan cam 係日頭好尷尬。佢6點半準時開始啊嘛，拎住個 ARMY bomb 係唔光啊！日頭開電，因為係有太陽嘅情況下，同埋佢真係有噴水喎。有噴水，濕晒啲 ARMY bomb壞咗添。壞啊！係啊！噴水做咩啊？降溫啊？佢唔係㗎，佢係效果嚟㗎。佢係一開嗰時就成撇水咁搭喺塊面度咯，所以下邊人全部都要着雨褸。但係 ARMY bomb 壞咗，係啦，壞咗啦，我覺得即係買用咗1次幾嚿水，3嚿水壞咗。即係開頭，不過我覺得佢 Magic Shop 太早啦。咁好早個 mood 未去到，我未去到，跟住突然間去到呢一個啦，跟住突然間又上 VCR 喎，即係唱完呢首突然間上 VCR，佢本身好似好煽情咁樣，突然間去 solo 啦。不過其實我都要講 Magic Shop 我係喊咗嘅，我喊咗半首。唔得啊！太早啦，好光啊個天。唔知啊，因為嗰個 Magic Shop 唔係應該最尾臨 topping 之前，我都以為會啊。Solo 就 J-Hope 先嘅。係啦，Solo 之前嘅 VCR 就係嗰2個人咁樣。
樣。係啦，做主角。嗰個 solo 嗰兩個人嘅一啲互動咯，都好得意嘅。但係你要留意咧，係兩個 mon 係唔會播同一樣嘢。即係如果你坐右邊啊，因為咧我嗰個好乞人憎咧，佢田震國永遠都喺左邊啦，跟住朱紅喺右邊，我極勁睇都睇唔到田震國。係啊，跟住我前面做個喇叭遮住咗，我要咁樣咯，我要裝佢。Euphoria 啲人嗌到。但係咧 Euphoria 咧隻舞唔係好夾，已經要嘅。我仲咧以為係好似大哥之前Awake嗰陣時咧，好似突然間噔，跟住升上嚟。係啊，唔係隻舞好睇。但係佢套衫好勁咯，好透咯 bra 大咯，不得了啊！如果 solo 嚟講，畫面上最好睇字面，唱嗰度最好睇係大哥。佢本身月亮嗰位好靚，跟住咧佢有一個 step 咧好靚，一定要睇嗰個。跟住咧佢個 step 有一個位係托個月亮上去。我去睇 fan cam 先睇到，呢個要配裝過睇佢上咗個月亮就慢慢，哇好靚嗰個。因為佢行出嚟我要望乜嘢好似個宇宙咁我去咗佢嗰個。fan cam 都未必睇到，fan cam 成日都係咧 zoom 到佢好近嘅，因為我睇唔到。睇唔晒啲嘢，因為要咁啊係，佢要大畫面先睇到。係啊，呢個應該要大畫面先睇到。因為其實我係按歌揀嘅，我最中意Sugar 大佬佢跳舞啊，係我都好驚訝嘅。我睇 fan cam 都係中意 Sugar，嗌到啦啲人唔停啊，嗌咗成半首歌。太就我見到嗰個面具咧，佢後面啲黑衣人走翻出嚟咧，尖嗰個就真係非常尖要彈琴，佢彈琴，係個髮型好正，嗰個髮型好正啊！佢自彈自唱。雖然佢彈咗一小段，大佬佢彈琴偷偷地咁樣練，覺得佢個表現好穩定啊！係啊，真係好穩定。Fogo 嚟講，其實大哥同埋田震國嘅表現最穩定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話。好犀利喎，真係好犀利。慶祝過生日啊！好嬲啊！咦？慶祝過生日喺25號慶祝咯？點解啊？我唔明啊！我就係我唔知點解25號佢 Happy Birthday，跟住佢話佢嚇，原來我唔係今日生日啊！咁咪就明明26號近啲，點解要25號慶祝啫？唔明，好好笑，佢自己都呆咗嚇，做咩事啊？今日我生日啊！25號咧，有啲人嬲咧就因為佢 cut 咗幾首歌。cut 咗幾首歌 cut 咗因為要慶祝生日，啞住幾個舞噶嘛，我記得 cut 咗幾首㗎，跟住頂跨你哋冇得睇㗎。你有冇睇到南俊嗰個啊？呢個嬲啊！沉咗，就係南俊範全部都勁嬲呢樣嘢咧，跟住因為佢睇唔到咯。跟住嗰範就好嬲，點解25號？其實佢成件事啊，爆埋煙花嗰啲，成件事係真係好靚嘅慶祝，好慶典 feel 嘅。我覺得編排上可能之前 Wings Tour 會靚，係即係嗰個循序漸進，嗰種古仔會完成。呢個爭啲咯，完整啲係。知面同埋南俊嗰個咧好得意嘅，即係阿知面咪會有個波升上去，跟住阿南俊就會掉嗰個波，跟住知面就會落翻嚟嗰個波咁樣類似咁。我有少少覺得我可能睇開心理學嗰啲嘢咧，我覺得南俊係一個人咁，然後阿知面就係佢內心小孩，外在個人做啲咩時候咧，你影響到你內心一啲嘢，我覺得表達緊呢樣嘢。佢自己嘅講，佢自己就係話好靚咁，即係佢冇一個 overall message。佢有啲花啊。今次呢個我覺得冇咁重，係個古仔冇咁重套路，因為佢中間個台咧可以拆一嚿咧去個細台嘅，跟住去到後尾就有啲車又出嚟咯。但係咧好衰㗎，今次上次 Wings 咪交換嘅，佢今次得一次得一邊，咁咪睇唔到咯，有一邊。好彩我睇到。咦？我哋嗰邊嘛？係啊，佢琴日去嗰邊㗎，好彩佢今次去呢邊咋，好彩喺我呢邊咋。有冇喊啊？佢哋 concert 嗰啲冇啊，冇人得我喊啫嘛。我覺得佢哋太忙啦，佢哋今次嗰啲 schedule 排得好密啊。我醒起一樣嘢，因為個場太大咧，我發生咗一個問題。咩？delay 啲聲啊！我好介意呢樣嘢，因為咧啲應援你其實對開片你會覺咧我舉緊咯，點解留下快我0點幾秒，跟住之後嗰個 mon 同我嗰個又唔啱 beat 嘅，跟住我好唔中意，我撈唔到啦，因為我睇五月天咧喺香港迪士尼睇五月天又係成日好大個場噶嘛，又係咁樣咯，即係又係前面同埋後面或者周圍嗰啲人咧嗌應援係完全唔同啊，跟住你就會發覺你嗌下點解後面啲聲另外一種細啲嘢咁樣咯，係啊，我明啊，咦好多人，所以咧變咗佢中間咪有 encore 嘅，有時嗰邊可能嗌完7個人之後咧，跟住可能有啲人想嗌其他嘢噶嘛，會想轉噶嘛，跟住轉下咧嗰邊唱緊可能唱 Magic Shop，跟住呢邊就唱緊另一首歌，跟住大家衝埋一齊，
唔同嘅咁樣。跟住開始有時大家邊會靜低聽下人哋唱咩先嘅，先至再跟翻咁樣。係啊。我未睇過啊，所以希望佢有香港場啦。應該有，出年應該有。希望下年快啲嚟香港。同埋希望佢個安排會好啲啦。Hong Kong is Hong Kong，搞 event 嗰啲人都好有問題啊！希望香港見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，拜拜。